咁呢個獨棟別墅咧就喺中山三鄉呢個長慶山莊呢度，係三鄉少有嘅獨棟別墅，租3000蚊。當然好明顯嘅，大家知道嘅3000蚊去租到獨棟別墅係比較平嘅。我哋入嚟咧呢度就係一個花園，而咁呢度係一個車庫嘅。咁咧可能好多人都會比較嫌棄話長慶山莊係一個比較破舊嘅別墅。但係咧呢幾年長慶山莊嘅銷量都比較高，係因為佢個價格比較平，好多人都買咗落嚟自己裝修入住啦。反而呢種舊別墅嘅入住率要比嗰啲高價別墅入住率要高啲。可能呢種別墅咧就係比較接近地氣啊。當然呢個長慶山莊咧別墅係比其他別墅平嘅，佢租金都比較平。好似我哋呢啲咧就係獨棟別墅啦啊。大明咧就唔想有咩隱瞞，唔想欺騙話各位話呢度有幾靚。我只能同你講，呢度嘅別墅就係基本每一戶都係獨棟別墅，然之後咧售價都比較平。好似呢種別墅咧100零萬都一套啦，但係咧呢種裝修好嘅出租嘅都係3000蚊左右就可以租到一間獨棟別墅啦。如果有人想體驗下住別墅嘅樂趣嘅，又唔想使咁多錢嘅，就可以嚟睇下呢間咯。只需要3000蚊一個月，我哋入嚟咧，你睇保養都幾好嘅。到時如果你出租咧，租得1年2年嘅，業主都係可以配埋啲家私電器俾你嘅，都係可以同業主商量嘅。我諗應該都係可以嘅。咁我哋1樓咧係冇有房間嘅，佢就係做到一個餐客廳一體化。佢呢度頭先個客廳呢度過嚟咧就係餐廳連埋嘅一個過渡呢個就係餐廳咯。睇下呢個就係餐廳嘅廚櫃之類啲嘢。好，我同大家講下呢度嘅廚房係特別大嘅喎，幾大見到嗎？咁大一個廚房就相當於人哋一個房間啦。咁大家對於呢套別墅有咩諗法咧？我哋咧就係1樓呢個位置，睇起身就係家具就基本清開咗啦，睇起身就比較簡潔，採光都非常之好。而家我哋時間大概係3點鐘咁咯。光線都好猛。咁咧，佢2樓咧同大家講清楚嘅，2樓咧就可以做到4個房，仲有一個即係2樓嘅一個小空間都可以叫做2樓嘅客廳咯。咁佢每一個房咧基本係配埋自己嘅獨立洗手間噶啦。咁呢個2樓咧你可以租落嚟，因為我哋之前有珠海嗰邊嗰啲公司因為三鄉係離珠海比較近嘅。亞洲或者珠海嗰個華發嗰個產業園嗰邊咧，就好多人過嚟揾大明租啲別墅俾公司嗰啲高管治嘅。咁咧可能佢哋有啲嘅要求就係要獨棟別墅，但係咧又唔想使咁多錢嘅。咁呢個咧就係3000蚊租獨棟。當然老實同大家講嘅，呢個長慶山莊係比較舊嘅別墅嘅。咁舊嘅別墅咧都唔係話唔住得，好多人已經買落嚟住噶啦。好，如果有邊個中意租呢種價格比較平嘅別墅嘅，就可以同大明交流特別係有啲香港返嚟度假嗰啲可以體驗一下，好嘛？咁呢期到呢度 ，see you。給我一個安靜的角落，畢克索有眼光的探索，寂寞是我唯一的借口。經過多年刻意的漂泊，面對無數陌生的面孔，像個鬼卒找不到理由。為什麼經過多年以後，所有的過